日帶大家去慈雲閣，呢個係我哋一直都想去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哋大概搭咗1個鐘車程啦。好啦，咁就終於到咗慈雲閣啦。咁佢門口都幾有氣勢嘅，啲樓梯都好直，好七彩繽紛。不過始終佛門清淨地，我哋都要靜翻少少。條樓梯好直啊，要小心行啊。風景都幾好噶，始終山上面啦，係啦。咁不過有機會有馬騮仔出現，所以大家小心。完成咗一半，我哋去坐一坐，休息下嘅。咁有個位，因為神像較多啦，好似唔係好方便拍攝咁，所以我哋就影下個靚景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幾舒服嘅，幾涼爽嘅喺上面。好啦，過咗之後，我哋會有啲陶瓷畫去欣賞下啦，有封神榜啦，同埋其他嘅民間故事咁樣睇一睇嘅，係啦，都幾值得咁欣賞下嘅。所以係咁意影俾大家啦，跟住我哋就去地藏府出發啦。咁入邊都幾涼嘅，有啲陰陰森森嘅感覺。好啦，首先由第一層地獄開始介紹咁樣嘅，咁佢有啲幾真實嘅公仔喺度啦，真係好逼真。咁我哋都唔會話逐格咁影噶啦，行過咁影一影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有興趣嘅都可以上去望一望，不過呢，就盡量唔好打攪到先人整修啦。之後我哋就會出發南山村啊，係啦。咁我哋睇咗啲好出名嘅雞蛋仔啊、夾餅啊，咁你就要去。2000 years later， 不過等就等得耐少少嘅，等咗咁耐終於到手啦，10蚊抵啫。我哋買完之後條隊仲長咗㗎，呢兩係好脆好多醬。之後食埋個雪糕啦，幾特別嘅，入邊有麻薯喺度啦，顏色又幾靚。再之後去埋西九食埋個意粉，無意中發現嘅，咁就做個結尾啦。多謝大家啦，希望大家幫我 like 同 share